時候啦，全香港唯有成哥夠膽拍直播 live 俾人睇，咁睇下 WhatsApp 咧，個個支持成哥咧就知道貨真價實啦。直播 live 咧就冇得假嘅，因為控制唔到啲會員講乜嘢，即時講任何説話。贏到錢，啲會員咧就肯定會讚你；贏唔到錢就肯定會鬧你嘅。咁啊，睇翻啲飛先啦。咁全部都係石飛聯嘅，咁全部都係連晒馬會戶口 number。咁啊，有啲又係外圍飛嚟嘅，咁啊有啲係香港飛啦。咁我睇翻啦，咁一個人冇可能有幾百個馬會戶口 number 噶嘛。好，咁睇完飛之後啦，都係啦，去翻睇個出料記錄，跟住再直播 live。咁我睇翻啦，石飛聯咁啊，讓球主勝，咁就等，跟住之後咧就好快就同啲會員講話等收錢啦。咁啊之後就同佢哋講麻煩請俾飛。咁啊再前一日咧就出費利啦。咁啊因為走盤，所以咧就冇拍直播 live 嘅。咁啊今日就即刻拍翻啦，因為贏翻。好，咁啊又嚟直播 live 啦，石飛又連勝收錢，咁啊 send 出去睇啲會員講乜嘢。咁啊，全部出料記錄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另外咧，各位咧，千萬要小心咧，某啲 page， 如果咧你見到佢咧，好似好多讚咁，咁就要撳入睇下佢係咪啲黑鬼啊、鬼佬啊嘅讚啦。咁如果你見到佢啲讚全部都係嗰啲黑鬼、鬼佬啊，咁咧你就要小心佢啦。試問啊，一個香港賣料啊，點會連啲菲律賓啊、黑鬼都走嚟讚先？咁啊睇翻。撳入去咧，出料記錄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多謝成哥。關係。多謝成哥。關係。撳入去，出料記錄一式一樣嘅。撳入去都係一式一樣嘅。哇！有啲女嘅，多啲連勝出，多啲連勝收錢，唔該成哥。撳入去都係一式一樣嘅，全部出料記錄。各位睇到，我成哥勁啊，咁啊好多嘅。我窒緊機，係啦。全部出料都係一式一樣嘅。琴晚又穩陣連勝咯喎，成哥日日讚。好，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先，再見。